晚上好，歡迎嚟到床邊古仔講你聽嘅時間，又嚟到講古仔嘅時間啦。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嚟自墨西哥嘅童話故事，叫做《綠鳥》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講古仔啦。以前呢，有3個女仔啦，佢哋都係孤兒嚟嘅。有個女仔呢，就叫做路易莎，佢做好多縫紉嘅工作嘅。另外嗰2個女仔呢，就話佢哋唔想過路易莎嘅嗰種生活啦，佢哋中意酒館之類嘅地方。總之呢，佢哋就係嗰種中意尋歡作樂嘅女人啦。所以路易莎呢都會留喺屋企啦。佢喺窗台上面呢就放咗一壺水，佢縫過唔停嘅。然後呢，佢就嚟咗啦，綠鳥，一個被施咗魔法嘅王子。當然啦，佢非常之中意路易莎嘅，所以呢就會飛落嚟停留喺呢個窗台上面，就講啦：路易莎，抬起頭嚟睇我嘅眼睛，你嘅煩惱就會消失。但係呢，路易莎係唔肯㗎喎。另一個晚上啦，呢個綠鳥又嚟到啦，就對住路易莎講啦：路易莎，由你嘅小壺裏邊倒啲水俾我啦。但係呢，佢都唔肯去睇講呢一個說話嘅係人啦，定係雀仔，定係其他嘢喎。佢唔知道佢會飲啊定唔飲。結果呢，一抬高眼呢，佢就見到嗰個男人啦。於是呢，佢就俾咗啲水佢啦。然後呢，佢又嚟到喎，就同路易莎求婚。2個人呢，就彼此相愛。雀仔呢，會去到屋裏邊瞓咗喺佢張床上面，就喺床頭板上面，佢為佢建造咗一個花園啦。裏邊呢，有好多果樹同其他植物嘅，仲有一個信差啦，同一個女僕。所以呢，女仔呢都覺得好氣派嘅喎。偏偏呢，佢嘅姊妹們呢就發現咗呢件事啦。其中一個姊妹就話啦：你睇下路易莎，睇下佢一夜之間爬得幾高，而我哋呢，睇下我哋過嘅日子，我哋要暗中及住佢，睇下係邊一個入到屋裏邊。佢哋呢就監視住路易莎啦，見到入屋嘅係一隻雀仔喎。於是呢，佢哋就拎咗好多把刀，就放咗喺窗台。雀仔呢，就喺屋裏邊出嚟嘅時候呢，就俾啲刀呢割到成身都傷晒喎。於是呢，雀仔就話啦：路易莎，如果你想跟隨我，我住喺梅林平原嘅嗰個水晶塔裏邊，我而家受咗重傷。於是呢，路易莎就買咗一雙鐵鞋啦，帶住幾件衫，能夠隨身攜帶嘅衫嚟嘅，同一把吉他，就追住綠鳥上路啦。佢行到太陽嘅母親住嘅嗰間屋啦，屋裏邊呢係一個金髮老婦人，生得非常之醜樣嘅。佢行到去嗰度，阿綠莎就喺嗰度敲咗門，門就開咗啦。老婦人就問啦：你嚟呢度做乜嘢啊？如果我個仔太陽見到你，佢會吞咗你噶。路易莎就話啦：我喺度揾緊綠鳥啊！佢嚟過呢度，聽住啊！佢受咗好重嘅傷，喺嗰度呢流咗一灘血，啱啱先走咗冇幾耐咋。路易莎就回應啦：好，咁我要走啦。唉，唔好急，你去嗰邊匿埋睇下個仔能唔能夠話俾你聽啲咩？佢嘅光係照亮成個世界嘅。於是呢，太陽就行咗入嚟啦，非常之嬲。我聞到人肉嘅味道啊！如果我食唔到，我就要食咗你。佢呢就咁樣同阿媽講嘅。
老婦人呢就安撫太陽啦。你要我點樣做啊，仔？呢度冇人啊！又俾嘢食俾太陽啦，然後呢，將件事一啲一啲咁樣話俾佢聽。太陽就話啦：呢個女仔喺邊啊？叫佢出嚟，我要睇下佢。於是呢，路易莎呢就行咗出嚟啦，就問太陽關於綠鳥嘅事啦。太陽就話啦：我唔知啊，我冇聽講過佢，我唔知去邊度揾佢，亦都冇聽過咁樣嘅事。或者月亮嘅母親，或者月亮本人會知啦。太陽就咁樣答佢嘅。於是路易莎就話啦：好啊，我而家就走。路易莎一啖飯都冇食，太陽呢要佢食咗先再走。就咁樣呢，佢哋就俾咗啲嘢食俾路易莎，然後呢，佢就離開咗啦。路易莎呢去到月亮嘅母親住嘅地方，老婦人呢就話啦：你嚟呢度做咩啊？如果我個女月亮見到你，佢會彈咗你噶。我唔知道老婦人呢仲同路易莎講咗啲乜嘢其他嘅事啦。於是呢，路易莎就話：咁我就走啦。我只係想問阿月亮，佢有冇見到綠鳥經過呢度？老婦人就話啦：佢嚟過，你睇下嗰度有血啊，佢受咗重傷啊。於是呢，路易莎就話：好啦，然之後就準備離開啦。但係呢，月亮就話啦：人啊，唔好走，先嚟食啲嘢再走啦。於是佢哋呢就俾咗嘢食俾路易莎啦。佢哋啱啱呢就將食嘅嘢俾佢，而路易莎呢就離開啦。月亮就話啦：你點解唔去風嘅母親住嘅地方等風返屋企呢？風會行勻晒每個地方，冇一個地方係佢冇去過噶。風嘅母親呢就話：好，又講啦，不過你要匿埋啊，因為如果我個仔啊風見到你，佢就會祈求老天爺去救我哋啊。於是呢，路易莎就話：好啊，風翻咗嚟，嬲爆爆，全身冇住氣，而佢阿媽呢，就要佢乖啲坐低食啲嘢。於是呢，風就安靜咗落嚟啦。然後呢，女仔呢，就話俾佢聽，佢喺度揾緊綠鳥，但係都唔得啊。風就話啦：關於呢件事，我咩都冇辦法話你知啊，我咩都冇見到。於是呢，路易莎就再次出發啦。不過呢，佢哋都係俾咗路易莎食早餐嗰啲之類嘅嘢食啦，就咁樣。但係呢，路易莎呢之前就冇發現到佢嘅鐵鞋已經磨爛咗啦。咁啱喺遠處呢，就住咗一個老隱士，佢呢就照顧所有嘅雀仔喎。佢嘅吹哨聲叫佢哋，佢哋就會即刻過嚟噶啦。各種各樣嘅動物呢都會過嚟嘅。於是呢，路易莎就去咗佢嗰度啦。老隱士呢就問路易莎嚟呢個荒野度做啲乜嘢啦，以及呢嗰啲同埋嗰啲嘅事啦。路易莎就話俾隱士聽啦：我喺度揾緊綠鳥啊，你知唔知佢住喺邊啊？老隱士就話啦：唔知啊，不過我知道佢嚟過呢度，而且受過重傷。俾我將我嘅雀仔都叫嚟啦，或者佢哋知道或者聽講過佢喺邊度之類嘅嘢嘅，但係都係唔得啊！所有雀仔都叫嚟，只有好年紀好大好大嘅老鷹冇嚟。嗰隻老鷹食緊牛肚，食得好開心。王子就要結婚啦，但係呢，佢就向神祈求自己患上呢個麻風病，有啲生瘡咁嘅樣，
於是呢，佢就閂倉啦。佢好希望路易莎能夠趕到，但係呢，人民都已經準備好要王子結婚啦。新娘呢係一個非常之有錢嘅公主，但係王子唔愛佢啊，佢要等佢嘅路易莎。總之，年邁嘅老鷹唔見咗，於是呢個老人亦即係隱士，佢不停咁樣吹哨，直到老鷹飛過來。老鷹就飛咗過嚟啦。人啊，你要啲乜嘢啊？我喺度安安穩穩咁食緊我嘅牛肚，你係都要咁樣吹哨吹個唔停嘅？老隱士就話啦：唉，等下啦，你唔好咁刻薄啦。呢度有個可憐嘅女仔要揾綠鳥啊。佢話佢係綠鳥心愛嘅人，佢要嫁俾綠鳥呢。佢喺度揾個綠鳥，綠鳥就快要結婚咯。之所以仲未結婚，係因為佢生咗瘡嘅。係嘅。不過婚宴就喺度進行緊嘅，新娘嘅母親都喺度。但係唔理點啦，如果佢想去都可以嘅。我啱啱先喺嗰度嚟，我喺嗰度食緊牛肚內臟同埋佢哋抌出嚟嘅嗰啲嘢。如果佢想去嘅話，只要同我劏隻牛就得啦，然後我哋就上路啦。路易莎聽到非常之高興，即使聽講佢要結婚啲乜嘢啦，隱士呢就叫咗佢出嚟。佢見到各種各樣嘅雀仔，隱士就話啦：年邁嘅老鷹話要你劏隻牛俾佢，佢會一路帶你去嗰座宮殿嘅。路易莎就話佢願意啦，身上呢都帶咗足夠嘅錢。綠鳥呢從一開始呢就俾佢過得好富有。佢當時呢本嚟可以同佢結婚嘅，如果唔係佢嗰個兩個好頑劣嘅姊妹喺度搞鬼呢，就唔會搞成咁啦。跟住路易莎同老鷹就真係出發啦。路易莎呢殺咗牛，老鷹呢就將佢同牛呢就孭喺背脊上邊飛，佢呢就飛得好高好高，然後呢就慢慢就向下邊飛。老鷹就咁講啦：俾隻腳我啦，然後呢就將肉食咗。所以呢，呢啲就係點解我哋要叫嗰啲討肉吃嘅人叫做老鷹啦。然後呢，路易莎呢就將肉呢拎俾老鷹食，就問啦：你睇到啲乜嘢啊？老鷹呢成日話咩都睇唔到啊！而家你都仲未睇到，嗰個係一座非常之靚嘅宮殿，全部都用玻璃做嘅，喺陽光之下會閃閃發亮嘅。跟住老鷹就繼續講啦：我都仲未見到任何嘢啊！就繼續前進啦，不直咁樣向前飛，都唔知飛咗有幾遠啦。然後佢又會呢向上面咁樣飛。路易莎又會問：你見到啲咩啊？一個閃亮好似山峰咁嘅嘢，不過嗰個係好遠嘅地方。係好遠，直至到成隻牛都食晒啦，佢哋都仲未到啊。老鷹就話佢仲要食藥，老鷹就話佢仲要食肉。路易莎就話：嚟啦，攞把刀嚟割咗我一隻腳。如果唔係，我就自己割啦。路易莎呢就咁樣同老鷹講嘅，不過當然佢唔係真心真意噶啦，冇可能嘅。總之老鷹就話啦：唔使啊，唔使啊，我咁講都係想考驗下你啫。我會將你放喺宮殿外邊，因為周圍太多警衛之類嘅人喺度守住門口。你向嗰啲警衛請求俾你入去啦，同佢哋講，俾女士佢哋知道你要入去煮飯，唔好同佢哋講要求其他嘢。
去揾廚師嘅差事，然後呢，我哋再睇下情況會點啦。跟住呢，老鷹就將路易莎放喺庭園門口，之後就離開咗啦。嗰一個係一個好寬闊嘅院啦，用純金又或者唔知乜嘢好高貴嘅嘢做成嘅，總之就靚到不得之了。佢呢就請守衛就俾佢入去啦。守衛就問：你點解入去啊？你要做啲咩？路易莎就話啦：我好窮啊，我行咗好遠嘅路嚟呢度，我想揾個工作，只要可以食一餐飯，我咩都可以做噶，就算係喺廚房做嘢都得。佢帶住一把金梳同埋綠料俾佢嘅嗰一啲嘢，仲有吉他。守衛呢就話啦：我去問下夫人，睇下佢哋使唔使請個廚房幫手啊。於是呢，佢就去同夫人講啦，有個女人要揾嘢做。不過呢，都唔知佢仲講咗啲乜嘢。然之後夫人就問：係點樣嘅女人？佢生得好似咁樣咁樣咁樣咯。於是呢，夫人就話：好啦，叫佢入嚟，叫佢兜路過嚟，咁樣就唔好穿過呢個宮殿。夫人呢唔想俾呢個女仔呢直接穿過屋嘅，於是呢，路易莎就去咗嗰度啦。嗰度呢，廚房每一個人都對佢好親切喎。呢個時候呢，綠鳥已經係一個人咁嘅樣啦。不過呢，佢生到成面都係麻風嘅瘡，病得好嚴重。宮裏邊呢，有個將佢大大嘅小老太婆啦，係佢呢就照顧王子嘅。佢哋呢，俾佢喺度做僕人啦。當初呢，小老太婆為佢嘅父母工作嘅時候呢，就撫養咗呢個小朋友。後嚟呢，佢就搬咗落嚟呢度啦，嚟到新娘嘅屋企。老太婆啱嚟嘅時候啦，公主仲係新娘嘅，但係公主後嚟愛上咗王子，只不過王子愛嘅呢係路易莎。婚宴呢，淨係如火如荼咁進行咗啦，你可以咁講嘅。但係呢，王子呢就開始感覺好好多啦，因為呢，佢聽到有人喺度彈吉他啦，佢就問老太婆：點解大家都冇話俾佢聽佢嘅屋裏邊有陌生人嘅？當佢聽到吉他聲，佢就問呢個嚟照顧佢嘅女人啦：係邊個彈琴唱歌啊？啊！我唔記得咗話你知，呢度嚟咗個女仔，着住一對破爛嘅鐵鞋，帶住一把吉他同一把梳㗎。梳上面有啲乜嘢？老太婆呢就同我一樣唔識字咁樣講啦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上面有啲咩，睇起上嚟好似有小花環或者字母咁。我唔知係咩啊！王子一聽到吉他嘅事，就話啦：你要佢借俾你，然後將佢帶過嚟啦。一聽到吉他嘅彈奏啦，王子就開始好起嚟，身體咧好咗好多。不過公主嘅父母親同其他人咧都冇嚟睇佢嘅，佢咧獨自同照顧佢嘅女人一齊，因為王子睇起嚟咧好醜陋，老太婆咧就話咗俾佢即將要做外母嘅皇后知，話你應該要去睇下呢個綠鳥王子好咗幾多，佢而家身體好唔錯噶。於是咧，佢哋都嚟咗嚟睇王子喎，但係咁樣咧就令到王子更加嬲啦，因為咧佢好返，佢哋先嚟睇佢。女仔呢又有錢又係公子，而路易莎呢只係一個可憐嘅女仔。王子就話：你快啲同嗰個新嚟嘅女人借梳，
再將梳拎過嚟啦。老太婆咧就同路易莎借梳啦，扮自己要梳頭啦。然後咧佢就返去王子嗰度啦。王子咧就冇講嘢，淨係望住把梳。老太婆就問：你有啲乜嘢想講？王子就話啦：冇啊，今日或者聽日晏晝送飯嚟俾我嘅時候，要呢個女仔送啦。話晒佢都喺呢度做嘢。到咗俾王子送飯嘅時候，老太婆呢就話啦：老易莎，去同王子送晚飯啦，我而家好攰，我老啦。路易莎呢想假意話唔想去嘅，但係猶猶豫豫咁樣，最後呢都仲係去咗嘅。都係佢哋兩個見面。當佢哋見到面，亦都問候咗彼此嘅時間，呢啲呢都不在話下。路易莎就話啦：哎呀，你已經訂婚就要結婚，而你唔能夠拒絕國王同皇后任何事。王子就話啦：不過我聽到吉他聲就有咗主意，係啲乜嘢啊？每個人都要嚟做朱古力，我飲咗邊一個做嘅嗰杯就娶邊個啦。路易莎就話：但係我根本唔識得做朱古力喎。照顧佢嘅老太婆就話啦，佢可以幫佢做，因為路易莎呢同佢講呢件事。老太婆就話：諗下睇下王子想要啲咩啦，佢要我哋所有人，唔理係咪廚師，呢度所有女人同公主都算，我哋每個人都要做一杯朱古力。佢飲咗落邊杯，佢就要同做呢一個朱古力嘅人結婚。路易莎呢就同老太婆講咗呢件事啦。諗下王子想要啲咩啦，佢要我哋每個人，不論你係唔係廚師，呢度所有嘅女人同埋公主都計嘅。我哋每個人呢都要做一杯朱古力，佢飲咗邊一杯呢，佢就要同做朱古力嘅嗰個人結婚。但係我唔知點樣做。老太婆就話：好啦好啦，我操心呢件事，我會幫你做，你再拎俾佢啦。好啦，最先入嚟嘅嗰一啲大人物啦，啲事都係咁嘅，先係新娘，然後係外父外母姨仔咁。只不過王子話呢：我唔中意啊。外母就話：而家我想知道佢究竟想娶邊個。然後又話啦：我想知道佢究竟要娶邊個。我想知道佢到底要娶邊個？冇人喎。跟住呢，照顧佢嘅老太婆就入嚟啦，都係一樣唔得。廚師入嚟啦，最後呢，就係路易莎，佢呢就話俾佢哋聽，路易莎呢係佢想娶嘅。佢話佢由好遠嘅地方嚟揾佢，王子要同佢結婚。佢飲完路易莎嘅嗰杯朱古力，苦唔苦都唔在意。然後呢，王子就同路易莎結婚，珊瑚刺洞空彤彤。然後佢就同佢結婚，故事就講到嚟呢度啦。呢一個係一個揾老公嘅故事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個故事呢？如果中意故事嘅話呢，可以喺下邊度留言啦、按讚啦同分享出去，同埋呢訂閱我哋嘅頻道呢，就可以睇到更加多嘅床邊故仔講嚟聽。咁今日就同大家講聲拜拜啦〜